Hello，報負唔執輸嘅阿師嚟更新啦！今日仲係更新全牌㗎，有4鋪。第一鋪起手有2隻鬼牌。前2日加咗音效嘅配音，大家中唔中意啊？蛇王起身配音唔係咁方便，所以加咗個音效。OK 嘅話，以後會繼續嚟多啲嘅。嗱，今次有鬼都，今次有鬼都唔識打。今次有鬼都唔識打，唉。有鬼啊？有鬼都唔識打，唔明啊！我喺度狂呻啊！有2隻鬼但唔入張，右邊嗰啲黐唔埋，終於黐到少少啦。好羨慕。好鬼勁啊！走。慢慢，慢慢。幾好啊！呻完張入，依家叫咩啊？未啊，仲要入多隻先得。犀利，26換6啊！好啦，叫胡啦，1469萬2個對空。天經一槍過，中8隻，每位10分。第2鋪。點聽你講咩？冇人講嘅呢個都有啦，有條件。有條鐵跟佢，攞隻翻嚟跟。第2紅冇啊。跟佢。攞隻翻嚟打，全部都冇。交你。跟得呢條麥跟鳩你。乜都得到。好犀利。有鬼牌啦，等碰。我條鐵路畫數，碰過啊，碰啊，係咪中中咗呢？我冇補嘅。應該唔係，黐隻就叫啦。咁你打得遲，你啱。收收。OK，依家拖2碼。你先跟啊嘛。你先得，佢新未？你而家唔使咁樣，你先得。我哋咩牌？食交咗啦。又等得。咁撩能啊？我細。你哋，咁就冇力決策，攞完決策你要打。拖到4萬。OK，中隻大馬，每位12分。喂，尾牌兒童係咪？尾牌係兒童，不過我冇降啊。第3鋪，下家組裝都 OK 啦，有隻鬼牌，有個6同1降。你跟人嘅時候咁點啊？跟下先㗎嘛。我睇咗好耐先㗎，再打鬼牌嗱呢隻可以，再打鬼牌我真係抌春。我以為你係要打鬼牌嚟跟啊！摸多個降。有乜隻8萬，我又想跳隻8萬出嘅。我都摸咗啊！得你啦，好正常嘅7大鬼牌打8萬有咩問題啊？冇問題，跟㗎。夾死㗎嘛！哦。而家俾4同我出殺。條幅㗎，我哋要夾。係，快啦。當係你夾死。夾唔好夾。你都係有真功夫。你 OCS 頭先講嘢。夾斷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嚟上下交啊，佢哋都有8萬，可以跟我打嘅嗰隻。嚇？點解要夾佢啊？講佢啊！講批多嘅講㗎。有多1隻降，等上家幫我揀1隻嚟單調啦。依家係單調4索同埋2萬嘅。唔好費解。你走。8版應該好降啲，依家叫多3飛。打7萬啦，唔好錯嘅。唔會錯嘅。7、9打9、8。咁咪叻咯，咁留住佢咯，麻雀回頭必有因。唔驚，攞隻6就得㗎啦。打7萬啦。真啊？放下衰嘢。講。要。唔係呢隻2啊。2同啊。2萬。
收住3分。我單調。唔係，唔要啦已經，好慢。唔係拖牌，唔係拖牌。古時拖牌啊，彈雕啊，嗰個彈雕很靈活嗎？哪裡靈活啊？我都過埋晒。哇！搞實嘢翻嚟啊！你好講下啲，開心下你。哦。我有得碰你啊！我開心下咯。新聞有冇嘢？有得跟。冇跟就有索。我想見到我冇咯，咁打完唔敢成一萬。咁你揈7萬啊嘛？要百零眼瞓啊！上家寶鋼輸1分。一堂。俾咗。又歪咗。4筒啊？我都要俾㗎。係啊，當然俾，醒下啦。好啦，唔叫卡窿。碰過，碰過，碰過。即時有得碰，屌鬼啦！開心下。係咪有病啊？安全過3關，每位9分。第4鋪自己做莊，呢手有鬼牌，不過暫時入市。牌都係咁嘅。唔係啊，之前冇咁嚟嘅。你唔係話你嘅領域係咯，唔係睇你表演咩？你食屎啦，拆咗佢咯，咁下次你揀咯。賴啊你！都有你屋企先會有。賴啊你！咩嚟嘅？唔係啊，法例講大都驗好耐㗎。係啊，因為佢輸嘅。好，依家抬轎。大江之前都話拆咗佢啦。推倒重來啊！佢姓賴嘅，唔知嘅。哦，原來賴經理。嗱咩？大家賴經理，賴老師。嚇，我哋講嘢。唔係你啊，佢嘅賴老師啊。哇哦，perfect。我 perfect 啊！唔係好熟嘅。等我一陣先，好難啊！解放下鬼牌啦！過咪曬啲戇鳩嘢，係咯，冇曬啲戇鳩。有冇人俾我碰過啊？再一隊就可以叫7小隊啦。碰到7小隊㗎啦。都係啊。5隊啦。喵！乜叫啊？耶就賴㗎，你要碰，你要上，做閪咁啊！西仔有碰啦，唔使7小隊。碰唔碰好呢？靠自己啦。OK，有呼叫啦。走。點解會打6萬嘅？1件250萬500萬。喺度諗緊乜嘢啊？打5索都好啊，拖7萬啊嘛。好閪靚啊！上家又有得報關，輸1分。尾牌唔扭。你牌係5筒。未絕添，可唔可以大一粒啊？但係俾人哋絕曬嗰啲牌。關啦。食屎食着豆，自摸啦，仲中隻大萬，每位12分。呢個眼，呢個係咁。點讚關注，馬上報府。